人氣票，多謝晒先哥哥。乜嘢？你講乜嘢？你挖咗一次落去，搽完咗之後，你個皮膚你要用第二條面簽，明白嗎？你嗰啲咩線嗰啲啊？呢度拗完會過去第二度噶，要戒口個，搽嗰啲牛咩皮咩線嗰啲戒口個。牛肉啊！你冇食啊！牛肉海鮮嗰啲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搽乜嘢都冇用。皮膚嗰啲係要戒口噶，你話你搽其他嗰啲咧，你就唔使戒口都冇所謂。嗰啲鵝肉啊，同埋鵝肉，同埋嗰個乜嘢？海鮮嘅，同埋咧就嗰個牛肉啊！你食咗仲痕啊！無論你係搽乜嘢皮膚類嘅，你都冇去揩嗰啲嘢啊！真係好痕個牛肉。落雨啦，老細返去啦，快去避雨啦！我嗰隻嘢唔肯啊，係啊，唔肯啊，係啊。嗱，我卸咗佢落嚟先吓。落雨喎，我呢個如果我一路掛住佢唔講咧，佢又彈窗喎，咁抵死個。大麗兒，你係邊一個啊？大麗兒，牛肉好養噶，牛肉食咗你仲養啊！你仲咁勾得犀利喎，牛肉嗰啲啊，係鯉魚，冇錯啦，嗰個黃海啊講得啱啦，牛肉啊、生雞頭啊，同埋嗰啲魚肉嗰啲啊，鯉魚，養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你食嗰啲啊，同埋嗰個鵝肉吓，我唔知道你係邊度人，鵝肉又唔食得噶，鵝肉食咗你又係養個，你搽嗰啲嘢咧，你唔戒口唔得噶，真係唔得噶。係你收到咧，你就攞嚟搽，你咪搽一個星期咯。落雨，我呢邊我卸咗啦，我卸咗個車啦。肇慶係嘛？肇慶你更加知道啦，因為我哋羅定啊、肇慶啊、雲浮啊嗰邊啊，佢都係有呢啲咁嘅顧忌噶嘛。都係有呢啲咁嘅顧忌噶，好多嘢都唔食得個。我呢個冇人肯玩啊，冇人同佢玩啊，唔肯啊佢，係啊，冇人同佢玩就頭痛啊，成日反住雙眼，我真係服啊，我呢個真係。燒烤8+1。嗰啲都冇嗨啊！燒烤8+1辣椒嗰啲啊，嗰啲牛皮咩鱔嗰啲啊，好養個。嗱，阿妹返去嗰度，我哋轉過去嗰邊啦，好，妹妹。我哋轉過去嗰邊。轉過去嗰邊啦，妹。多謝晒你哋嘅人氣票啊！返嚟。唔係我家婆跌咗啊！我家婆跌咗，我呢排我都唔得閒直播啊。琴日先走咗去針咗2針，又反覆針第2次喎，帶唔到㗎。呢度啊，妹妹嗱，去嗰度玩啊！係啦，人哋一陣間來霸位㗎啦，快去嗰度玩。醒水啲去嗰邊啊，去嗰度玩。咩你個頭？叫佢咩？你啊真係唔好啊，聲車仔我都冇見到，唔好啊。呢啲係歲月嘅痕跡啊，知道嗎？正常啦，呢啲白花。阿妹你冇行去嗰度得嘛，阿妹？我想停低落嚟，佢都唔肯先抵死。
去抄嘢啊，去垃圾堆嗰度。點解唔好？因為你畫餅啊，咁中意畫餅俾我。77年㗎。